Chairman，吹咩？啱啱會同大家傾下偈嘅，麻煩大家用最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好唔好啊？包括有盧振業小爺、楊思榮 Messi、夏文軒 Mandy、李雙玲、心麗同埋盧慧敏 Amy Lau，thank you。仲有我哋嘅特別嘉賓，我哋嘅導演吳偉亮，thank you。佢係主角啦，叫導演版啊嘛，點會特別嘉賓咧？係佢，唔係因為呢個係初頭佢冇話我哋冇話佢嚟㗎。係啊，哦所以佢係神秘嘉賓咁樣出現嘅。好，我哋都要報一報數先，就係、我哋嘅票房已經去到1億900萬啦！多謝晒大家。咁一定要問下導演先啦，想問下呢個導演版其實你剪咗幾耐嘅時間，同埋你點樣取捨擺翻啲咩入去啊？首先我諗成個剪接計埋其他後期啦，因為混音又要再混過啦，配音啦，又要有啲矯飾啊，各樣嘢咁樣加埋個零月啦，成個再製作嘅後期時間大約個零月。咁你點樣揀翻啊？我之前剪咗嗰啲，你點樣揀翻入去呢？個準則係啲咩啊？個準則就係、其實我哋之前都有一個剪咗嘅版，咁去到農曆新年嗰個版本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因為片長問題啦，各式各樣嘅問題，就成場抽走。咁去到而家要剪呢個導演版嘅時候，其實就係、首先就係將之前成場抽走嗰啲就擺翻落去先。咁但係其實用得最多時間係中間嗰段，即係開始見翻不同小姐佢哋嘅 background 啊，佢哋自己嘅故仔。咁我哋都其實排咗好多次，即係究竟講邊個先邊個後啊？點樣開始？同埋我覺得成個過程，我自己最興奮係可以剪翻妹出嚟先啦。咁同埋即係因為有諗過好多方式，咁最終就揀咗一個就係將佢擺咗喺頭，跟住變成一個黑白嘅片段出嚟。咁嗰個係我同剪接 Angie 剪到呢一段嗰時候，其實我同佢都好興奮，即係諗到一個咁樣嘅方法去呈現呢個戲。好 ，thank you 導演。咁同阿妹 Ella 傾下先啦。大家都話你氣場，睇完嘅觀眾咧話你氣場好勁喎，因為可以你要壓場壓阿歡哥同埋阿 V 姐啊嘛。想問下拍攝嘅時候，導演有冇俾啲咩指引你哋咧？導演係非常之信任我咯，係一開始就俾我直接試，咁但係我可以用3個字形容我當日拍嘅心情，真係好緊張。因為咧，我係未試過對住咁多人，即係一個片場入邊有咁多咁靚嘅女仔啦，跟住之後又有V 姐啦，即係 Sammy， 同埋又有黃子華喺度啦，咁跟住之後我就要直接好似壓住佢哋咁樣，咁其實喺片場入邊咧，我係流晒汗咁樣嘅，即係我係一套西裝咁樣啦，咁但係入邊件恤衫已經係即係咯，全部都係汗咁樣咯。咁但係就因為導演亦都好信任啦，然後大家雖然好兇狠咁樣望住我，但係我 feel 到大家入邊係同我講加油嘅，係啦，因為我係一個人，跟住阿哥又唔喺度啦，阿哥又唔知去咗邊啦，跟住我要拯救呢個家族，鬧佢，跟住要我一個拯救呢個家族嘅生意，係啦，呢個係睇咗㗎咯，係啊，睇咗。OK，係啦。冇錯啦，就係咁樣，咁所以好開心今日又可以同大家見到面啦，又可以出現喺《夜王》呢一部咁精彩嘅電影入邊嘅。有冇問過導演點解揀你做呢個霸道女總裁嘅角色嘅？點解嘅？其實係我第一個最重要嘅決定因素就係要講英文，要講得好好。因為其實 Ella 翻嚟係即係。你話係咪一定要講英文？點解唔一下嚟就廣東話？咁其實因為成件事就係佢一入到嚟就要壓住晒所有嘅人。咁我覺得即係佢阿 Ella 呢個一行到入嚟呢個地方，即係望你哋，跟住就開始就喺度講英文。即係其實佢唔係 expect 所有人都識聽。所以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咧，佢係帶住幾個着西裝嘅男士入嚟，其實嗰班係律師嚟。
如果有再細心啲睇咧，嗰幾位律師咧都係毒舌大狀，坐喺阿 Fish 隔離嗰幾個嚟嘅。咁所以其實即係揀 Amy 就係首先佢英文非常之好，咁同埋佢又夠高啦。咁佢當然最重要嗰個佢夠靚啦。咁所以成個組合，我覺得擺出嚟佢就係有呢一份咁樣嘅壓場感。同埋見到好似嗰啲律師又喺阿歡哥側邊解釋翻阿 Ella 講啲咩。係啊，原先 cut 咗兩句我好中意嘅對白㗎，即係因為阿 Sammy 隔離都有個律師㗎嘛。咁跟住原先我劇本有寫阿 Sammy 就話我識聽英文，咁跟住個律師就行開，跟住子華捉翻住佢，我唔識。咁但係中間插唔到呢兩句，因為一插落去咧就 break 散咗你個氣場，咁所以就掹走咗。Thank you 兩位嘅分享。咁我問下水晶啊，水晶嘅氣氛都豐富咗喎，講下陶瓷啊嘛，有講到我哋沖涼嗰度，阿心靈同阿 V 姐一齊嗰度，我想問下嗰一度你自己今次睇完有冇覺得感動到你啊？其實我自己睇導演版嘅時候係好多幕都好抽心嘅，係真係 very 抽心，因為我覺得每一個小姐嘅 background 都好清晰睇到啦。咁因為我哋都冇睇過大家嘅部分嘅，咁我哋睇嘅時候覺得原來 Mandy 係一個咁慘嘅古仔嘅，嗰陣時嗰個又喊得，其實我哋拍嘅時候已經係覺得好慘啊，喊到咁，但係一路都冇睇，咁終於睇翻嘅時候就覺得原來係咁嘅。咁睇完之後咧就會覺得再有一個唔同嘅層次去品嚐呢套戲咯，即係可能賀歲嘅時候一個好開心嘅感覺，但係而家有一種幾無奈，同埋原來有好多人都好多苦衷，我哋需要去真係要去細心理解先知道背後一啲故事，或者去點樣樣面對啲困難，我覺得係更加多層次去品嚐夜王呢套戲咯。咁所以我覺得個 opening 係好犀利，因為我覺得睇完之後係好似睇緊第二套戲咁樣樣。係啊，咁翻到去咧，其實都仲係有 very 抽心嘅感覺咯。係啊，咁希望大家翻到屋企咧可以即係留住呢個感覺，希望夜王可以即係喺某啲時間大家都會諗起我哋曾經有感受過呢個抽心嘅感覺，咁就係啦，可以有得到個釋懷咯。Thank you 心力。咁問下 Mandy 阿 Chilling 個身世原來係抽心個，係 very 抽心喎，好似好慘啊 cry 咁樣嘛。咁想問下你喺入邊，你想問下你喺入邊，我頭先係咪話聽到你自己都有睇到有一啲部分你之前冇喊，但係睇導演版你係有感動到？係，我覺得係因為依家加翻 Chilling 嘅 background 啦，咁我自己睇嘅時候咧，我係喺歡哥同 V 姐喺化妝間有個 conversation 係話V 姐即係覺得我外援嗰班女賺錢好多過你原本嗰班啦，咁歡哥同佢拗咁樣嘅。我第一次睇冇喊，我第二次睇有喊，我唔知係咪因為呢一場即係呢一個導演版出翻呢一個嘅 Chilling 嘅 background 啦，跟住我覺得歡哥喺我哋後面好保護我哋嘅，即係做咗好多嘢。咁同埋本身咧 Chilling 呢一個劇本咧係喺我喺化妝間即係食煙嗰場咧就完㗎啦，即係去到我講話我唔想輸俾嗰班男人咁樣，即係出門口嗰場就 cut 㗎，即係我個氣氛本身係去到嗰度嘅。但係經過好似係子華提出加導演編劇討論之後咧，就再加咗一場係我同歡哥出邊，歡哥阻住我去做呢件事，我喊嘅一場啦。咁我係幾開心有呢一場出現，即係當然除咗加戲啦，咁但係因為我都好中意呢個角色，我都覺得呢個角色好慘同埋我覺得如果完咗喺佢話我唔想輸俾呢班男人啊，咁佢出到去佢一定係做㗎咯喎，咁點咧？做完 Chilling 點咧？其實係好慘，我覺得我好想佢有個好結局，咁所以當歡哥去阻住佢，然而我亦都覺得只係得歡哥做到嘅啫，任何人都應該阻唔住佢噶。咁佢停咗喺度，選擇倒咗喺嗰個懷抱，我諗對於佢嚟講係可能係一份佢想要嘅父愛，我唔知道。但係我好開心佢有一個咁嘅結局咯，係啊。咁我就都希望
都 very 抽心啦。咁你都 very 抽心喎，講下嘢。係 Rancy 咧，好多人都好期待你一嘅支夠，一支夠。氣氛出土，我哋而家終於都見得翻。出土啊，咩都出晒啊！講啦，3級場嚟噶嘛，都唔好講太多。唔係嘅，我咧覺得首先我自己係好中意呢個導演版啦，因為頭先我哋有講過，其實呢個導演版係最貼近我哋一班演員第一次睇劇本圍讀嘅時候嗰個版本嚟嘅。咁即係除咗大家喺網絡上面不斷討論我同阿 D 嗰場啦，網絡 network， 跟住咧，我今日收到一個觀眾 send 俾我嘅 message， 我覺得呢樣係我自己同導演或者我同 Sammy 一路自己好中意一場戲，即係好難得，佢仲有一個男觀眾。佢同我講，佢話其實佢好中意喺化妝間我同 Sammy 嗰場戲，因為其實拍嗰場戲嘅時候咧好緊張啦，因為本身一開始咧前面仲有少少類似係我同 Sammy 閒聊緊，開心傾緊偈，咁突然間佢問咗我一句啊，除咗錢我仲唔中意咩？咁波波呢個角色就陷入咗一個迷思。咁我記得嗰日拍呢一場戲好早，我化完妝，因為平時我哋化妝咧，我哋化妝間係立亂嘅，啲大衫褲周圍飛啊，然後啲假眼睫毛黐到周圍都係啊。跟住嗰日嘅我咧係唔敢同人講嘢啦。我記得係咪好似佢哋都係，佢兩個都係啊，唔敢同我講嘢，好驚騷擾咗我嘅情緒。咁但係我記得阿 Lu 同新朋友行過嚟同我講話我哋會一路睇住你，係即係出邊 mon 壇睇住你去做呢場戲，因為好覺得你可以幫我哋一眾公關小姐流嗰一場眼淚咯。即係每一個公關小姐都有自己嘅難處，咁佢哋點解要投身呢個行業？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過去。咁喺嗰場之後咧，咁我就好驚啦。咁我記得拍完，我坐咗喺個 sofa 度嘅時候咧，突然間有一對好溫暖嘅手搭住我膊頭，就話：你做得好好㗎，如果做得唔好，我都唔會放過你。咁當然都係導演啦。咁佢係一個超級即係有威脅成分，但係佢都係好暖心、好窩心嘅一個人咯。咁所以嗰下我就有啲放心。而今次導演版可以有翻呢場戲出現，我自己係覺得我嗰下都有啲感動，即係我覺得好似大家唔同公關小姐嘅委屈，即係喺嗰一下，即係 even 係 Chilling 喺走廊嗰個眼淚位，我都覺得終於俾大家感受到嗰種辛酸同埋嗰個故事。咁亦都好多謝各位觀眾留意到呢樣嘢。咁而同阿 D 嗰啲我就唔講啦。Thank you。做咩？你想？風爺要講，你我唔知㗎。唔關事你講啦，有咩想講咪講咯。唔係 Jaden say it，Money is listening。即係我自己睇完係啊，對冬日嗰個情與義嘅提升咧係好強嘅感覺，即係唔單止係阿子華嗰個，即係睇完呢個就真係覺得哇，佢真係關二哥嘅後人嘅，即係嗰種提升係好強烈。再加上譬如 BB 又拖住啲喼翻嚟幫拖啊，或者係佢哋兩個嘅 backstory 都還翻出嚟，即刻即係冬日入邊嗰啲情感係哇見到喎。咁當然其實唔關阿風仔事㗎啦，因為風仔喺另一邊㗎嘛。咁但係作為一個對比就好強烈咯，即刻我自己尋日睇完我都再 even more 感覺到阿風仔嗰啲孤獨。即係譬如我就係想講阿 D 咩，就阿 D 講阿 Henry 問佢嗰隻錶嘅，跟住話岑總送咁唔想要唔俾佢咯。即係見到阿 D 嗰個面口，佢就諗到唉，佢哋咪就係即係就係啲咁樣嘅豬朋狗友咯，就係啲咁嘅豬朋狗友。咁而你講啦 D 個角色係講唔係阿 A 士，佢叫 A 士係啦。咁我就會諗，即係阿風仔其實佢都幾想有一個好嘅隊友噶嘛。即係我覺得佢打從心底，其實佢想有一啲可以相信嘅。咁但係佢就係喺一個冇呢啲咁嘅人喺周圍嘅環境。咁當然佢心底裏邊最關愛嘅阿妹出翻嚟佢。咁我自己睇完咧，我係覺得舒暢咗㗎。因為上一個版本個尾咧，佢咪即係好似鬱鬱而終咁喺青馬大橋度俾人叫佢不兩餸飯啊嘛。咁但係即係雖然阿妹過嚟掃場嗰日阿風仔唔喺度，但係我覺得風仔收到呢個消息之後，佢都覺得舒咗啖氣。所以你見到今日風仔就已經唔係不兩餸飯，佢而家係發展自己嘅興趣啊，去學下水電啊，學下園藝啊咁樣。即係你今日個 look 就係係啊，回應太子峰新嘅一個路向。
Thank you，多謝晒幾位嘅分享。我哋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好唔好啊？我哋第一個，Thank you。個妹話冇真人嚟